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， 歡迎參加我哋嘅澳洲睇樓團。今日我哋睇樓團咧，又揾到間屋睇啦。咁呢一間屋咧係喺一個唔錯而且比較近海嘅區域㗎，所以我自己對呢間屋係有少少期望嘅。咁喺外面睇嚟咧，雖然好似冇乜特別咁，但係咧就即管入去入邊睇下，會唔會入邊好靚啦？我哋一打開門入去就見到有一個廳，但係呢個廳實在係放咗好多張唔同嘅梳化，所以有啲逼。一入到呢間屋，我已經覺得門口呢個唔知係廳定偏廳嘅設計好奇怪啦。因為我係好少見到有屋呢，一入門口之後擺咗咁多家私喺度嘅。通常佢哋會中意入門口之後係寬敞少少，但係呢更奇怪嘅嘢呢，原來在後頭。喺呢個客廳靠窗嘅位置，居然有一個洗衣機喎。跟住就再行入去睇下啦。沿住走廊見到第一對門一打開，原來係車庫，兩架車都仲泊晒喺度喎。再行落去，我決定望向右手邊，結果呢就見到主人房啦。同頭先個廳一樣，呢個主人房亦都係放咗太多家私嘅。睇到嚟主人房呢，我就更加覺得呢間嘅風格或者佢啲家私有啲奇怪啦。因為主人房呢張床呢，又唔係唔靚，又唔係唔夠大，但係唔知點解個床褥好低，而個床頭好高，睇落去呢，好似個床褥跌咗落去咁，有一種說不出嘅奇怪。再之後，我仔細睇主人房嘅浴室，就發現到原來保養得都幾差，有啲水鏽喺度。再抬頭望，就見到上面啲有甩甩地啦。家私同裝修咧，呢啲買咗間屋可以自己再改，好小事啊！但係睇到呢個浴室上面啲水鏽啊，同埋牆上面啲裂痕啊等等呢，就真係令呢間屋扣晒分啦。離開主人房，繼續行落去，我哋經過嘅下一個房間，似乎係一間雜物房或者係衣帽間。不過入邊嘅嘢就收拾得尚算整齊嘅。呢個時候睇屋專家 Luna 就想叫我睇啲嘢啦。原來呢一間屋係冇牆腳線㗎，而且下邊都幾核突下，地板仲有啲翹起添。下一個房間就係第二間浴室。我哋開始仔細留意牆腳線嘅問題呢，就發現呢間屋真係整得麻麻地啦。再下一個房間就係另外一間睡房，不過放完床之後就冇位放其他嘢啦。呢條走廊都幾長。我哋下一個經過嘅就係洗衣房啦。原來喺洗衣房嘅位置已經有一個洗衣機同埋一個乾衣機啦。咁到底頭先喺前面嗰個廳點解又有一個洗衣機呢？我哋喺洗衣房嘅門行出去，就發現外面嘅地磚鋪得好差。睇到呢間起到咁呢，我陣間一定要問下地產經紀，知唔知呢間係邊個 builder 起㗎啦？以後如果我要起屋呢，一定會避免呢一個 builder。最後我哋終於嚟到廚房、客廳同埋飯廳嘅部分啦。面積其實唔算太細，不過放啲家私實在係有啲太大件啦，搞到睇落去冇咩空間感。而廚房有一個優點就係放到一個好大個嘅雪櫃。跟住就睇埋戶外地方啦。戶外地方又有燒烤爐，又有一些台凳。不過除此之外就再冇其他嘢啦。屋另外一面嘅走廊就好睇少少，行到走廊嘅盡頭就見到有儲水式熱水爐。不過呢個花園就真係麻麻地靚啦。睇到嚟呢個花園呢，我覺得係真係有啲嘆為觀止㗎。因為唔係佢個大細有問題，亦都唔係佢家私啊乜嘢有問題，而係睇到呢間嘅屋主呢，係真係做嗰啲保養做得好差。好似花園咁呢，通常一般人一係就鋪晒磚，一係就鋪草皮或者假草皮，但係佢係乜嘢都唔做，就咁有塊地雜草叢生。我對呢間屋嘅印象真係麻麻地啦。喺睇晒成間屋之後呢，我仔細研究過啲單張，喺單張上面呢，亦都有其他發現。呢間屋係2014年起嘅，但係一張單張話佢3100尺，另外一張就話佢3750尺，咁即係點啊？咁首先我覺得咧，連呢塊地係幾大呢啲咁基本咁重要嘅資訊咧，都可以兩張單張上面講嘅嘢唔同咧，呢一點其實係不能接受嘅。而其次咧，呢間屋係2014年起，其實去到而家咧，頂多都係12年樓齡，但係已經喺結構上咧睇得出咁多問題咧，咁我自己覺得呢間屋係買唔過嘅。
雖然睇得出地產經紀咧已經好用心裝修同埋佈置入邊擺咗啲一 set 嘅家私啊呢啲喺度啦，但係嗰啲長腳線嘅位啊，或者係地板翹起晒呢啲位咧，亦都係呃唔到嚟睇屋嘅人㗎。咁我都唔知呢間佢開價係幾多啦，但係我自己咧係唔會接受嘅。